弟兄姊妹早晨，好啦，又見面啦。咁咧就今年見大家多少少時間，咁啊亦都咧多謝阿許姑娘咧邀請咧，就有機會參加一個嘅堂慶，其實係一個榮幸嚟嘅。大家知唔知呢排啲香港人最忙乜嘢啊？咩啊？捉精靈係冇錯。呢塊啲人咧好熱衷於捉精靈，咁咧就我發覺咧，鄧生咧喺崇拜裏面咧都有少少安排嘅。點解咧？因為你有時我好驚啦，鄧生講下悶悶地啦，大家陣間咧攞住個電話捉精靈，唔係幾好啦，係咪？突然間大嗌貝貝龍啊咁樣嚇，咁我哋死俾你睇啦。咁所以咧就咧其實你見到阿鄧生用呢啲咧，你知我唔抗拒用電話聖經嘅 ，OK？ 不過咧就我而家多咗個要求。就如果大家喺崇拜裏面，你想用電話或者用平板電腦，你要用聖經嘅話咧，請你咧就開咗個飛行模式。點解咧？星期日咧就空中與主相遇。你唔開住個飛行模式咧，就好容易墮機嘅。OK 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要嘅話咧，就開住個飛行模式，好嘛？咁啊避免咗所有一切嘅信息啊，其他騷擾你。咁咧而咧亦都喺裏面有個好處，就係咩咧？就係因為阿鄧生測試過㗎啦，所有嗰啲聖經軟件咧係正常運作嘅。OK， 好啊。嗱，今日咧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嘅時候今日大家係29週年，其實咧係一個唔簡單嘅日子，同埋今日再加埋有一啲嘅新抱喺當中，你哋會受洗。所以當去思考嘅時候當然最初嘅時候有一啲嘅講題裏面係有啲嘅調動。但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呢一樣嘢咧，就係關於愛。其實最近喺香港裏面，你會發覺其實有好多地方，全世界都唔係好平安，係嘛？越嚟越多嘅一啲，你可以話從仇恨，或者從一啲你話咩嘅思想咩都好啦，總言之有好多個暴力事件，有好多嘅嘢去發生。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可以確實，即係我夠膽呢度超越國家元首，超越所有一切嘅嗰啲嘅專家話俾你聽。無論你用任何嘅國策，你用任何嘅方法，你都冇辦法可以制止啲事件嘅。我可以話俾你聽，你係冇辦法可以制止嘅。即係好簡單啫嘛，係嘛？即係其實上次譬如德國，佢原本我接收嗰啲難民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嘛？裡面亦都會滲着咗一啲嘅罪喺裡面，所以以至於今日有好多嘅事件喺裡面。但我可以話俾你聽，唯一可以去解決呢啲嘅問題嘅方法係乜嘢呢？就係愛。除非人嘅心裏面有愛，呢啲一切嘅仇恨，呢啲一切嘅對立，先至會解決嘅。所以如果今日我同大家去講嘅話，如果喺教會當中最需要係愛，我相信冇人會反對，係咪？但係當我未去講，即係大家要去講愛之前，首先你要知道乜嘢叫做愛。而諗到愛嘅時候，我哋一定會諗到呢段經文。但係呢段經文大家聽得最多喺邊個時間、邊個場合聽啊？婚禮係嘛？通常婚禮講完咗之後，大家好浪漫啦，係咪？即係我成日都話咧，婚禮咧係好陶醉於咧嗰啲粉紅色嘅，好陶醉於嗰個環境嘅，即係好開心嘅。所以大家咧好多時咧就忽略咗呢段經文裡面咧好重要嘅地方，同埋另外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好多時呢段經文咧就係按你自己意思解嘅。愛是恆久忍耐，你解釋乜嘢啊？你點解釋啊？愛是恆久忍耐咩意思啊？喺婚禮度自然就諗到咯喎，係咪啊？咁即係兩夫婦嗌交嘅時候，大家忍下咯，係嘛？咁咪好咯嚇，即係你會咁樣諗㗎，好容易就會將呢啲投射咗落嗰啲地方。但係其實我想要提醒大家嘅就係，如果你真係要攞翻聖經裡面嘅經文成為你今天嘅幫助，你唔可以用你自己嘅方法去解聖經。你一定要知道翻聖經裏面究竟講乜嘢，先至再走翻出嚟。嗱，呢段經文裏面你要好清楚從邊度出嚟㗎？聖經問答比賽，從哥林多前書，OK？ 哥林多前書裏面係保羅寫俾哥林多教會，而呢間教會最出名嘅係乜嘢？知唔知啊？唔知最出名就係好多問題。係咪啱唔啱啊？喺聖經裏面，其實差唔多成卷書裏面係保羅去將成間教會所有問題陳列出嚟嘅。但係你就發覺呢間教會特別嘅地方係乜嘢呢？嗱，有奇怪嘅喎。你講能力啦，呢間教會嘅弟兄姊妹嘅恩賜同能力係最大嘅喎。
所以一開手嘅時候，保羅已經讚呢間教會嘅喎，話你哋滿有恩賜、滿有能力嘅喎。你冇發覺好奇怪啊？我哋今日喺教會裏面，好多時就算人都好，我哋叫大家你去裝備啦，或者咩都好啦。其實我哋好想大家點啊？你去攞能力噶嘛。我冇能力點去侍奉咧？係咪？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教會裏面好多弟兄姊妹成日同阿許姑娘啊、同阿黃傳道佢哋成日都走去咧推卸嘅原因嚟噶嘛。阿許姑娘，你揾第二個啦，我唔得㗎，係嘛？我唔掂㗎，係嘛？我想問下，今日大家覺得詩班唱成點啊？好，我開話聽你真係進步咗啊！我唔係講笑㗎。我今次應該係對上嗰次應該成年幾之前聽你哋唱過有一次獻善詩，我記得，即係我。應該係隔一段好長嘅時間嚟。你哋今日真係唱得好咗好多。我想問下呢度嘅詩班嘅弟兄姊妹，係咪你一參加詩班嘅時候，跟住就同詩班長講：我好識唱歌㗎咁㗎，我好勁啊！你揾我啊咁啊？有冇啊？通常都唔係㗎嘛，係嘛？通常詩班長係啦，我邀請你做詩班啦，唔得嘅係咪？啲邊度得㗎？你揾第二個啦，我啲把聲唔掂㗎咁啊，係咪？係咪咁樣啊？即係好多時就係我哋覺得自己唔掂㗎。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發覺，原來上帝俾咗恩賜你慢慢嗰啲你會出嚟嘅。所以你就會發覺，其實喺呢間咁有能力嘅教會裏面，但係呢間教會最出名嘅係乜嘢咧？係問題。呢間教會嘅問題包括乜嘢啊？第1至第4章分黨紛爭，第5章淫亂，第6章訴訟同埋淫亂嘅問題，第7章婚嫁嘅問題，第8至第10章食祭肉嘅問題，第11章係蒙頭同埋混亂聖餐嘅問題，係咪啊？1至到去第11章全部係問題，亦都係保羅一間又愛又恨，搞到佢頭都痛埋嘅教會嚟。嗱，你發覺成段經文其實係喺一個咁樣嘅場景裏邊走出嚟嘅。所以上面嗰啲嘅經文咧，大家咧覺得平時好浪漫嗰啲咧，愛是恆久忍耐，又有恩賜，不嫉妒，不自誇嚇，嗰啲咧唔係無端端走出嚟嘅，嗰啲係針對住當時一啲嘅問題而去走出嚟嘅。所以今日當大家你再思考啲問題嘅時候，你好需要翻去呢啲場景。點解咧？因為今日我哋都喺教會當中。原來你一唔小心，你就會陷咗喺呢啲問題裏面。我好肯定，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當日嘅信徒唔會覺得自己原來咁大問題㗎。我為教會好啊嘛，係嘛？有好多嘢時候，我希望教會長大啊嘛，我希望教會能夠咧可以成熟啊嘛，我希望弟兄姊妹越嚟越好啊嘛，所以我咪付出我嘅能力咯。但係不知不覺之間嘅時候，你發覺慢慢走下就會走壞咗。嗱，所以你發覺呢段經文一開始嘅時候，首先即刻講嘅1至第3節嘅時候就係話：我若能說萬人嘅方言並天使嘅言語，卻沒有愛，我就成了鳴的鑼響的鈸一般。我若有先知講道之能，也明白各樣嘅奧秘、各樣嘅知識，而且有全備嘅信，叫我能夠移山，卻沒有愛，我就算不得什麼。我若將所有嘅周濟窮人，又捨己身叫人焚燒，卻沒有愛，仍然與我無益。嗱，弟兄姊妹，你發覺其實上邊所陳列嘅嗰幾樣嘢，都係當時哥林多教會非常之推崇高舉嘅一樣嘢嚟嘅。嗱，你會發覺第一樣嘢同第二樣嘢尚且我哋都仲會叫做有啲保留。點解？舉個例，譬如當時佢哋好爭取嘅講一啲嘅方言啦，即係當時我哋方言嘅呢個能力啦。我要咁樣講即係我哋一定要接受聖經裏面。當然我哋福音派，我哋好清楚，我哋方言就係乜嘢？我哋方言就係一啲其他國家嘅言語。就係當時聖靈降臨嘅時候，讓到佢哋識得講其他國家嘅言語，即係話阿鄧生原本唔識講潮州話，你突然間我識講同你講潮州話，我未學過嘅，上帝俾我嘅 ，OK？ 但係我哋亦都要同時接受，的而且確當時係出現咗一啲天使嘅言語，但係呢度冇再解釋，唔知咩原因。如果你問我今日嗰啲捲舌音係唔係天使言語咧，我好有保留。呢啲係當時佢哋好高舉嘅，點解啊？因為睇見啊嘛，你明我意思嘛？即係話阿鄧生明明我唔識講潮州話，跟住佢成日突然間失驚無神同你講潮州話，你驚唔驚啊？但係好明顯噶嘛，你明我意思嘛？即係話而家阿鄧生好渣啊！突然間我知道原來今日咧有一個咧非洲人嚟咗我哋當中，淨係識講聽非洲話，突然間我用非洲話講道，驚唔驚啊？但係好明顯啊嘛，你明我意思嘛？好啦，第二樣嘢嘅時間就係話我有講道之能，係咪好明顯啊？
亦都係好外顯、好明顯嘅一樣嘢嚟。嗱，你發覺就係當時我哋好追求呢一樣嘢。好啦，但係去到第三樣嘢，我若有呢種嘅捨己嘅能力，我願意捨己。捨己其實應該啱啊，係咪啊？教會有邊個唔係教人哋捨己㗎？你應該捨己啊嘛。但係我想話就係話嗱，你要得定加翻前邊嗰啲嘅脈絡落去，係好即係表面嘅，好表面嘅。原來連捨己都可以好表面嘅。你明我意思？你明我咩意思嘛？即係原來今日我哋所做嘅任何嘅行動，我哋係可以全然只係為咗喺人嘅面前去高舉自己。你睇下我講到幾叻，你睇下我能夠可以咁樣講説話啲幾叻，你睇我幾願意愛人嚇，我幾能夠去愛人係嘛？嗱，弟兄姊妹小心，所以佢喺裏面佢好強調，佢話就算有一日你去到個情況，將你所有嘢全部賣晒，你願意焚燒自己，但係如果你冇愛嘅話，與你無益。嗱，呢個係好緊要。點解愛咁重要？就係因為呢間教會所有嘅弟兄姊妹不斷追求、不斷追求、不斷追求，都係希望人哋喺外邊能夠睇到佢嘅嘢，而佢能夠可以咩呢？我好中意用一句説話叫做自我感覺良好。弟兄姊妹，今日基督徒呢個係我哋一個好大好大嘅弊病嚟。我哋要自己返教會，要返到自己覺得過癮。我喺教會裏面，我要透過一啲行動，透過做一啲事情，我要覺得自己有價值。嗱，我唔知大家嗱，我希望唔係你哋，但我哋教會有部分嘅年輕人有呢個現象，次次咧有份幫手做和唱、做獻詩咧，一定出現。但係次次佢唔使侍奉嗰次咧，佢隨時會唔見到人嘅崇拜。我要問咩事？你明我意思嘛？點解我有侍奉我就喺度？點解我冇侍奉我就唔使喺度？咩意思啊？嗱，你小心喎嚇！就算今日調翻轉教會嘅領導層都要小心。好多時我哋今日係用緊侍奉去留緊啲弟兄姊妹嘅，俾個崗位佢係嘛？等佢喺教會裏面有啲責任，咁佢就唔會走噶啦。嗱，你小心。教會裏面如果有一日係要靠一個侍奉崗位留人嘅話，我可以話俾你聽，呢間教會死梗。教會係靠主耶穌去留人嘅，你搞清楚。係主耶穌讓到佢嘅愛吸引其他人願意留低。我成日都好強調講，你今天嘅價值並唔係你能夠做幾多，而係你生命嘅裏面你嘅愛有幾多，係咪啊，弟兄姊妹？其實今日成個教會我哋能夠凝聚弟兄姊妹走埋一齊，因為我哋可以喺當中分享到主耶穌基督嘅愛啊嘛。你係主耶穌嘅一個嘅媒體嚟㗎，你明我意思嘛？今日其實我成日都講一樣嘢，我想問喺呢度有冇人天生咧係你可以同我講，鄧生，我唔識愛㗎，咁有冇啊？我天生一出嚟就唔識愛㗎啦，有冇啊？冇㗎嘛，係咪啊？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係話，愛其實講真一句，我哋係從內心嘅裏面去俾人啦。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就算未信耶穌嘅人一樣有愛，但係佢哋嘅愛係唔懂得去表達，或者表達錯咗，係咪啊？我成日都問大家啦，我話做爸爸媽媽叫仔女俾心機讀書啱唔啱啫？我成日問大家啱唔啱啊？啱唔啱啊？啱嘅啱啦。我想問下大家嗱，我係聽啲爸爸媽媽講得最多嘅，讀書係你㗎嘛，又唔係我嘅，係咪啊？嗱，你讀好書之後，係將來你有好嘅前途啊嘛，係嘛？你估你唔讀好書，我會説忽肉咩？嗱，我成日聽到呢啲咁嘅説話㗎嘛，嚇，所以你要讀好佢，咁啊係咪啊？嗱，我哋好希望將來有個好嘅前途，弟兄姊妹，但我想話，呢種嘅愛係愛嚟㗎，但係呢個嘅愛，我哋會唔會擺錯咗焦點？我想問下咧，係咪在座所有嘅人都識讀書㗎？係咪㗎？
唔係啊嘛。特別嗱，你唔好講其他懶唔懶嗰啲先啦嚇 ，OK？ 你唔好講性格先啦。起碼而家現代嘅醫學裏面，你已經知道有一樣叫做讀寫困難啊嘛。知唔知㗎，弟兄姊妹？知啊嘛，即岌頭啦嘛。你冇話俾我聽，你唔知咩叫讀寫困難喎？再具體啲話俾你聽，讀寫困難係點咧？係點困難到咧？我哋教會有一個已經成年咗嘅姊妹，佢有嚴重嘅讀寫困難。我想話俾你聽咧，佢全部啲字都係倒轉晒嘅。個陳字咧，個東就喺呢邊，嗰個斧頭喺呢邊嘅。因為我跟住我問翻佢，即係佢好具體，我想佢解釋翻俾我聽乜嘢叫讀寫困難。我望見啲字嗱，我其實咧係好複雜嘅一樣嘢。而家大家望緊啲字咧，其實咧係一個圖像嚟㗎，大家知唔知㗎？佢望落去成個字個圖像係反轉咗㗎。佢話我唔知點解釋俾你聽啊，但係個問題就係，總之我係記唔到咯，或者我係寫唔翻嗰個字出嚟咯。嗱，你明我意思嘛？並唔係個個人真係讀到書㗎，並唔係啊，弟兄姊妹，你搞清楚。而聖經裡面有冇叫所有我哋今日嘅基督徒？請你個個喺你考試裡面都攞個 A 翻嚟，有冇？冇嘛？但係聖經裡面講一樣嘢叫咩啊？叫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啊嘛。今日最緊要就係你有冇盡力，係咪啊？嗱，所以你就會發覺其實聖經嘅裡面，佢一路好強調嘅就係每一個人需要嘅係愛，你記住，唔係能力。今日喺香港裏面，我哋太高舉能力，連入到嚟教會，我哋仍然好高舉能力。所以我哋不斷去推一啲嘅弟兄姊妹好有能力出嚟侍奉，係咁推佢出嚟侍奉，所以呢班人咪做到死咯。所以你就會發覺一樣嘢，今日我想大家留意整個教會，我要再強調嗱，你記住，今日係29週年基立堂嘅堂慶，係大家都有份㗎。呢個教會係你哋各人都有份嘅。你嘅份喺邊度啊？你只需要喺你今日翻嚟教會之後嘅一言一行，所有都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同愛人就得㗎啦。咩叫愛啊？用一個最簡單例子啊！而家咪每次咧崇拜咧都要提解，請大家關掉你哋嘅手提電話，係咪啊？點解每次都有呢啲咁嘅溫馨提示啊？我想問下點解啊？點解啊？因為有人唔刪咯，OK 係咪啊？嗱，我唔理你咩原因，但係其實你明㗎，你個電話一響就騷擾人㗎。如果你有愛人嘅心，你自動會熄咗佢嘅。所以我睇戲咧，我最討厭咧就係嗰啲人，你明我意思啊？即係唔係響電話，而家最慘就係智能電話，個個喺度捉精靈，你明我意思啊？睇睇戲突然間前面個光喺度，即係你明嗰個，即係我形容叫做好唔道德啊！你明我意思嘛？你係不斷騷擾人，你冇去一個愛人嘅心，你好自私，你淨係諗自己。嗱，翻到嚟教會當中，其實呢樣嘢係最弊嘅，弟兄姊妹。不斷諗我的需要，而我唔係去諗其他人的需要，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冇愛嘅表現。嗱，所以唔係能力。嗱，呢度開始嘅時候就係講呢樣嘢，而下邊嘅時候其實第一節愛是恆久忍耐，又有恩慈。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大原則嚟嘅。神既然對人有一種嘅恆忍人嘅罪，佢願意施下慈愛、施下救恩，所以佢好希望人對人亦都一樣。我哋今日對其他嘅人，我哋唔係好消極咁樣去忍佢嘅錯，即係嗱，中國人好興噶嘛，你忍下啦，係嘛？佢講話你忍下啦，唔係啊！上帝今日從來都唔係忍你噶，你記住，上帝係愛你，所以佢冇即時審判你，你知道嘛？係我成日都講，如果上帝咧有翻上一惡嘅話咧，今日基本上包括鄧生應該唔喺度噶啦。係嘛？如果上帝咧對你嚴格少少咧，佢隨便嘅啫嘛，大家都經歷過啦。前一排啲天氣咁樣係嘛，隨便就一嚿雲一攞雷啪咁咪冇咗咯，係嘛？你就消失咗噶啦嘛。上帝要審判你幾咁難啫？但係今日我哋卻係做唔到呢一樣嘢啊嘛。我哋見到少少嘢，我哋都唔憤氣啊嘛。我哋都會覺得唔 OK 啊嘛。嗱，我舉個例子啊，嚟緊嘅時候，鄧生聽日搬屋啊。咁咧，我哋咧就即係早兩日嘅時候，我將啲家私送俾啲朋友，咁啊。搬屋就梗係換架做部電梯㗎啦，係咪？咁跟住咪搬咯。嗱，搬下嘅時候咧，跟住落到下邊，搬完咗第一輪之後上翻嚟之後，有個太太入嚟，
嗰個大晒咩？壓住部電梯，噏咗一輪。嗱，我想話你聽咧，其實嗱呢啲説話就好容易挑起怒氣嘅。其實咧，我心裏面咧當時嗰刻突然間變態咗，我想話你聽。我係點嘅咧？我突然間諗嘅時間，其實咧嗱，我又費事嗌交咧，即係我又唔係中意嗌交嘅人。但係突然間咧，我想對佢冷笑，你知唔知啊？係啊，真嘅，佢突然間鬧我咧，好想對佢陰笑冷笑咧，跟住望一望佢嗰個撳掣咧，跟住你知唔知你會出現一個咩效果啊？佢就諗呢個人係咪黐線嘅？跟住佢會唔會有事啊？即係嗰啲咧。我初初有少咁嘅諗法，不過係咩忙我冇咁做，我冇咁做。但我係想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其實我哋今日對人哋即時嘅做咗某啲嘢，我哋想即時去審判佢。我哋覺得咁樣就係暢快，我哋咁樣就係好。弟兄姊妹，我想話俾你聽，其實點解我冇咁做啊？因為你好清楚，你係基督徒嚟，你好需要你見證。雖然你唔係作住基督徒 ，OK， 但係你唔應該咁做。我哋今日其實每一個人都需要喺神嘅大原則裏面話俾我哋聽，我哋唔應該即時去審判，反而應該積極去諗下點樣拯救呢個人。今天當你遇到有其他嘅人對你有啲嘅不善，或者對你有啲嘅唔好嘅時候，你要諗嘅就係我點樣可以幫助呢個人，讓到佢能夠可以好過你。呢個係一個大原則，愛嘅大原則就係請你先唔好審判。OK， 嗱，以下邊嘅時候，其實我會講得好快，點解呢？因為你發覺下邊佢所講嘅每一點、每一樣嘢，其實係針對當時教會嘅。不嫉妒就係針對當時嘅紛爭結黨。點解呢？不嫉妒意思就係你由忌就變恨，恨你就變行動。當時嘅分黨分派係乜嘢啊？我係屬保羅嘅，我係屬亞波羅嘅，係嘛？我想問下大家點解要咁鬥啫？我想問下大家點解要咁鬥啊？你唔憤氣人哋比你叻啊嘛？你明我意思啊？最後有一個叻到我屬基督噶嘛？係咪大晒啦？即係大晒啦？係咪？你仲邊個？我屬上帝噶嘛？冇噶嘛？你就係不斷嘅去點啊？你妒忌人哋嘅成就，妒忌人哋嘅嘢比你多。弟兄姊妹，教會裡面最怕嘅就係妒忌。頭先班詩班弟兄姊妹唱得咁好，我希望大家從心底裏面，你係要哈利路亞感謝神。最罩嘅出現咩啊？你以為你唱得好好咩？我都識唱啦，我唔走出去唱啫嘛，係嘛？有咩咁巴閉啫？係嘛？最怕係呢啲啊！頭先我聽到啊，譬如祈禱嘅時候啊，或者係分享嘅時候，好感謝神啦！我哋教會咧有一班太太煮嘢食煮得好好，係嘛？其實每一次有人煮嘢食俾你食，你就已經哈利路亞啦，係咪啊？即係其實我哋教會成日搞愛宴㗎，我次次都同弟兄姊妹講，我話弟兄姊妹肯煮俾你食，你已經哈利路亞，你唔好再傾究竟個菜式點樣。而最緊要就係，即係我話，如果有啲係你覺得食落去你唔啱食，咪就係你唔啱食咯，係嘛？即係唔係佢煮得唔好嘛？啊，你搞清楚喎。即係等於翻我阿媽係咪啊？即係嗱，由我阿媽即係由我細個煮俾我口味就知㗎嘛。我細個真係鹹到苦㗎嘛。因為嗰時我哋全家人食嘢係好鹹㗎嘛，到而家咧去到咁嘅年代之後，我哋全部食嘅嘢基本係飲水㗎嘛，係唔落鹽㗎嘛，係你唔啱食，唔係佢煮得唔好，你搞清楚嗱。所以今日做老公嗰啲啊，有老婆煮飯俾你食，唔好撳咩阿芝阿 jo 嚇。我哋喺裡面嘅時候，其實我哋需要去欣賞喺裡面，我哋唔係嫉妒嚇。我想話俾大家聽，永遠都係一句説話，中國人好有智慧，隔離屋企飯香啊嘛。永遠都係人哋嗰啲好，永遠都係人哋嗰啲 OK。我想搞清楚話俾你聽，上帝已經將最好嘅嘢俾咗你㗎啦。上帝已經將最好嘅嘢俾咗你㗎啦。嗱，請你記得呢個原則。鄧生身上面完全睇到嘅，係嘛？我以前唔識珍惜嘅時間，跟住你要想放棄，但係到你今天你攞到之後，上帝原來俾咗咁好嘢之後，原來嗰個係有限期嘅。請弟兄姊妹，當你每再食一餐飯嘅時候，請你第一個祈禱係乜嘢？感謝天父，我今日老婆仲識煮飯俾我食，而我哋仲可以一齊食飯，呢個應該 OK 嘅。我哋要帶住呢一種嘅恩典去過我哋嘅生活。第二樣嘢，不自誇。嗱，不自誇嘅意思就係不作氣袋，自我吹噓，即係自我膨脹啊！不自誇。其實裡面就係針對當時有啲人想自己做王嘛。
有啲人自己以為自己係最勁嗰個啊嘛，最叻嗰個啊嘛。弟兄姊妹，我想問下教會裏面有冇最叻㗎？有冇？記住冇啊！教會裏面冇最叻㗎。冇錯，每個弟兄姊妹喺每一個範疇都最叻㗎。弟兄姊妹，踢波裏面碧咸叻唔叻啊？乒乓波裏面碧咸叻唔叻啊？唔叻啊嘛，係嘛？游水邊個最叻啊？游水識唔識啊？嗱，阿鄧生嗰個年代好鬼老㗎啦，我叫屎不知啊嘛，嗰啲屎不知呢啲啊，我唔知佢仲死未啊？即係希望佢未死嚇，祝福佢長壽，係嘛？你試下同屎不知跑步睇邊個贏？我想話俾弟兄姊妹聽，今日每一個人你自己嘅優點同長處都唔同。首先請你唔好自我吹噓，認為自己喺嗰樣嘢裏面我係最犀利，冇㗎。我仔你就睇得見我仔你就知㗎啦。細個全部電腦啲嘢阿爸傳阿爸點啊？阿爸點啊？係嘛？嗰時就話我好醒㗎嘛。得嚟攞嚟啊！我幫你搞啊，幾開心啊！而家全部係點啊？阿仔點啊？阿仔點啊？我全揾阿仔㗎嘛，真㗎喎！而家佢啲電腦勁過我好多㗎喎，係嘛？我都唔知佢呢啲點整出嚟嘅喎，係嘛？嗰次就係我記得屋企唔知整乜嘢，跟住咧個仔就話：得啦，我幫你寫個 program。我話我而家咁高級，寫 program 啊！原來佢哋而家好叻㗎啦。呢個世界咩叫最叻啫？冇嘅。你喺嗰刻上帝能夠用你嘅咪得咯，係嘛？教會裡面冇最叻嘅人。第三，不張狂，不自高自大，唯我獨尊。因為當時好多嘅人係紛爭、淫亂、吃祭肉，佢想點就點，佢中意點就點。我中意取繼母就取繼母，唔關你事，呢啲係我哋自己嘅事，係嘛？用盡一切嘅方法，其實我就係想食肉啫，係嘛？所以我就用盡一切嘅方法同你解釋點解我可以食呢啲肉，就等於翻今日你同好多嘅人講你要戒煙啦，咁啲人就會點同你講啊？聖經邊度講話唔準食煙啫？係嘛？一樣道理。其實你就會發覺喺聖經裏面都係請你唔好自高自大，唔好為我獨尊。成個教會真正嘅主係邊個？弟兄姊妹，主耶穌。主耶穌。我估你今日受浸嘅弟兄姊妹，你一生跟隨嘅係主耶穌，唔係許姑娘，唔係傳道，唔係呢度嘅執事。你一生跟隨係主耶穌。係主耶穌佢話俾我聽乜嘢係正確同錯誤，不作害羞的事。嗱，呢個咧係比較最難解嘅地方嚟嘅。有啲人就咩叫不作害羞的事啊？即係話你做嗰啲見得光咯，咁係嘛？其實唔係啊，原來佢裏面咁講係，其實你唔好唔尊重，同埋你唔好唔合宜咁樣去對待一啲人同埋場合。原來呢件事原來當時係針對啲人混亂聖餐嘅，記唔記得啊？聖餐嘅混亂就係有啲人咧，其實嗱呢啲就係諗盡方法啦。我點樣又可以咧聖餐，又可以咧食得豐富啲嚇？即係所以佢哋就將聖餐同晚飯將佢 mix 咗嘛。即係話將聖餐就成為咗晚餐裡面嘅其中一個項目，或者係裡面嘅其中一個菜式啊嘛。嗱，弟兄姊妹你小心啊！對待每個場合係要好小心嘅，特別喺度嘅時間，我都想再提翻喺教會當中，請弟兄姊妹用心去對待聖餐。聖餐曾經聖經裡面講咗個好嚴重嘅結果嘅。你混亂聖餐嘅話，用翻當時聖經所講係會死人㗎嚇，因為上帝唔容許我哋咁樣去對待佢嘅聖餐。聖餐係代表住我哋紀念主耶穌基督嗰種嘅救贖同埋寶血，呢個係要非常之嚴肅同埋嚴格。所以我喺我自己教會裏面嘅時候，當我每一個月同佢哋去領聖餐，我係每一次我都係好獨立地特登避開嗰個時間，我會幾刻意將裡面成個環節同其他嘅嘢我分開，因為裡面係要弟兄姊妹每一次我去所睇嘅時候，就喺聖餐當中重新立志，重新嘅喺神面前再檢視翻自己今天嘅狀況。我哋咪配稱為一個基督徒，嗰個係一個好嘅時刻嚟㗎。另外，不求自己嘅益處係咩啊？唔自私，唔求取自己嘅利益嚇，就係當時佢亦都提過啦，就係關於食祭肉同埋恩賜嘅問題啦嚇。每一個人做嘅時候唔係為對方啦，係為自己啦。跟住就不輕易發怒，
不輕易發怒係咩意思呢？就係你唔容易被別人所傷你唔好俾人咁容易俾人哋去傷害到你，因為當時咧有人訴訟啊，記唔記得啊？點解要訴訟啊？就係因為佢會覺得佢自己咧俾人蝕底我用翻今日嘅字叫蝕底。我哋做啲咩嘅時候蝕底咗俾人？弟兄姊妹，今日喺教會當中咧，冇咩叫蝕唔蝕底㗎。你做嘅每一樣嘢都係為上帝做。我成日都講一樣嘢，有啲人成日問阿鄧生，鄧生你有冇放工時間？我都唔知點答你。我可以朝頭早9點鐘好正常返工，我可以5點鐘正常離開教會，但係夜晚我8點鐘收到個電話，我使唔使去吹啊？夜晚凌晨2點鐘使唔使去吹啊？你唔冇得計㗎，我成日同弟兄姊妹講，你唔好計，你一計你就死梗啦。呢個係提醒翻我哋自己同工都係㗎，你冇得計㗎。我成日都話，當你今日擔起呢個責任，我試過有一次，我住喺屯門㗎嘛，我凌晨2點要飛出去瑪麗醫院。你喺神面前你冇得計㗎，弟兄姊妹。我哋喺神面前嘅時候，如果每個弟兄姊妹你都唔好同人哋斤斤計較嘅話咧，呢個教會就好美好、好靚㗎啦，係嘛？即係我成日都問啦，幾時叫做你幫人定人哋幫你咧？我可以聽我信咗主咁多年咧，我都分唔清，係嘛？我又試過有一筆好大嘅錢奉獻俾人，我又試過收過人哋一筆好大嘅錢幫助我。咁你點去計啊？你計唔清，你計唔掂㗎。另外一個不計算人的惡，呢個咧我好中意佢嗰個即係原本來嘅意思啊，就係咩咧？你唔好將人哋嘅錯誤記喺你自己嘅帳簿上邊，其實意思。你唔好將人哋嘅錯誤記喺你嘅帳簿上邊。今日點解你活得咁唔快樂？因為你不斷嘅去將對方嘅過錯不斷重複喺你嘅心裏面係咁去回憶。所以你一世都放唔低，一諗起我就嬲，一諗起我就唔開心。鼓勵弟兄姊妹啊，將對方嘅過錯寫喺沙上邊，將人哋嘅好刻喺石頭上邊。再講一次好嗎？將人哋嘅過錯寫喺沙上邊，將人哋嘅好刻喺石頭上邊。弟兄姊妹學下呢個功課，刻喺沙上邊。我形容下，你喺沙度，就算你有冇睇過啲電影啊？有啲人唔係好傻咁企喺個山崖大嗌嘅，你去死啦咁嗰啲啦，係嘛？點解啊？係呢個正常啊嘛，人嘅情緒要發泄噶嘛，係嘛？你激到我好嬲，咁我梗係要發泄噶啦。咁你咪對住個山去嗌咯，冇問題㗎，係嘛？我咪寫晒咯嗱，即係譬如舉例啊，寫喺山，我覺得呢個嘅例子其實佢講得好好㗎。喺個沙上邊咧，你寫啊，通通寫晒出嚟啊！嗰啲衰嘢啊，點樣激死我啊咁樣，跟住轉頭啲海浪一衝嚟，冇晒，係嘛？所以以前鄧生咧做輔導咧，我好中意用嗰個功課㗎，就係咩啊？叫全部啲人好嬲嗰啲咧，我就俾張紙佢，你寫啊！佢初以為我叫佢咧寫低佢咧，跟住咧就慢慢講俾佢聽啊嘛，咁咪好認真寫。咁啊寫咗2張紙喎，係啦，俾啲時間慢慢寫，寫完晒之後攞即係俾我啦，跟住我要遞俾我，鄧生你睇佢幾衰啊咁樣，跟住我話咧得啦，你攞個火機燒咗佢啊！佢話我寫得咁辛苦燒咗佢，我係啊燒咗佢啊！但我想話俾你聽好奇怪喎，當佢燒完咧，跟住佢就話俾我聽，鄧生唔知點解我燒完之後真係心鬆咗。弟兄姊妹有冇試過啊？其實你心裏面咧好多嘅唔開心，其實好多時你只係需要揾人傾下偈就得㗎啦。你發泄出嚟，講咗出嚟你就冇事嘅。其實好多時你弟兄姊妹唔好將呢啲嘢記喺心裏面。上帝教嘅係因為一個教會裏面我哋所應該聚積嘅係恩典而唔係仇恨。我哋聚積嘅唔應該係一啲大家嘅唔開心，我哋應該喺神面前嘅時候，喺神嘅大愛佢嘅寬恕底下，將所有嘢我哋全部都抹掉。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
只要係真理嘅事，其他嘅嘢都唔重要。只要係真理嘅事，其他嘅嘢都唔重要。哥林多教會一切所做嘅都係同愛嘅原則啱啱好相反。點解呢？因為佢哋全部都係出於自我。你記住，人有能力而去自我，其實係一件好恐怖嘅事嚟。跟住下邊咧有幾個咧好重要啊！頭先嗰啲係一啲好負面嘅一啲嘅講法，而跟住咧佢有幾個好正面嘅描述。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凡事包容就係凡事遮蓋同埋保護。你要記住，所有弟兄姊妹，今天佢有一啲唔好嘅表現出嚟俾你嘅時候，我想話俾你聽。首先，大家有一個觀念，好嘛？改改你嘅觀念，同我去今日面對年青人、面對小朋友一樣。記住，冇一個小朋友一生出嚟就係咁壞㗎。今日我成日都會講啲小朋友好難教，你搞清楚佢嘅難教咧。今日第一就多咗班怪獸父母，第二就多咗個環境。嗱，好簡單啫嘛。我想問下大家，以前手提電話、電腦未出之前咧，小朋友去飲茶咧，佢喺度嘈咁，你點做啊？點做啊？俾支筆，嗱，聰明嗰啲咪俾支筆，俾支畫，俾佢畫嘢咯，係嘛？嚇！再 open 少少嘅就點啊？睇住啦，係咪？嚇！最多咧，即係有啲人都仲可以接受到，咪俾佢敲下少少啲筷子啊、碗啊嗰啲啦，OK？嚇！再好啲嘅時候就帶埋啲車仔俾佢玩啦。但係佢唔會自己玩噶嘛，要你陪佢玩噶嘛。所以以前佢個嘈嘅意思，嗱，小朋友嘅嘈係代表乜嘢啊？我好悶咯。我想問下大家，成人你悶你會做咩㗎？你悶你會做咩㗎？你都要揾人啦，係咪啊？你都要揾人陪啦，你都要睇戲啦。我想問啦，我成日都問啦，喺屋企睇戲同喺出邊睇戲有咩分別咧？咪就係有班唔識嘅人陪住你咯，係咪啊？你會覺得個感覺冇咁悶啫嘛。其實小朋友嘈嘅就係因為佢悶咯，佢需要人陪咯，所以你要陪佢咯，就咁簡單咯。啊！但係我哋大人，我哋傾偈啊嘛，你自己玩啊。咁我成日覺得呢句説話幾唔邏輯噶嘛，係咪？點自己玩咧？係咪？即係特別一個啊！我想講，係咪啊？但係調翻轉嘅時候，反而以前嗰啲係逼使你一定要親子啊嘛，你要陪佢啊嘛。但係今天呢個年代係點㗎？一嘈就點啊？平時咧就打死都唔肯俾個電話佢。飲茶嘅時候點啊？玩啦咁啊！哇，幾大方嗬！我哋有呢個環境啊嘛，弟兄姊妹。我哋仲多咗我哋班怪獸家長父母嘛，係咪？即係到今日啦嚇，我都覺得到而家都問呢個好奇怪嘅問題，就係我仔嚟緊，佢會去台灣讀書，個個都仲問緊，鄧生你會唔會陪佢一齊去台灣啊？咁跟住我到而家都拗晒頭，18歲噶咯喎，18歲嗰時我出去做嘢噶咯喎，大佬，我點解要陪佢去台灣嗰度開學啊？你明明嗰種唔落問親我啲，我都會同佢，當然好熟嘅弟兄姊妹啦。問親我啲，我都同佢講怪獸父母，即係你明我意思嘛？其實我想大家留意嘅就係今日成個社會嘅裡面唔同咗，我哋過分咗啊！我哋過分咗，冇一個人佢本身出嚟係唔好嘅，所以今日喺你身邊出現一啲你認為佢唔好嘅，反而調翻轉係佢有需要，佢需要你去幫助佢、保護佢。有時間去讀下少少一啲心理學嘅課程啦，好嘛？其實你記住，老師一定話俾你聽，每一個人有嗰啲行為表現後邊一定有個原因嘅。每一個吸毒嗱，我有時候鄧生幫戶外走去賣旗，我試過俾人鬧㗎。邊間機構啊？戶外睇佢死啦！吸毒係咪？自己攞嚟衰啊嘛，仲幫佢賣旗，黐線㗎！咁就話我俾人鬧喎。跟住我就笑唔緊要啦，你唔奉獻嘅，你唔買唔緊要嘅，多謝嚇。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想問下弟兄姊妹，嗰啲後生仔好想吸毒㗎？嗰啲後生仔好想吸毒㗎？嗱，所以阿鄧生去街度，我唔會歧視嗰啲咩紋晒身。我哋而家教會到好多個全成隻手臂紋晒身啊，嗰啲人㗎，有好多係吸毒者、康復者嚟㗎，好多㗎。個每人講個故事，我可以話你聽，講到你哋個個喊都得㗎。
你估佢想㗎？我喺嗰個年代裏面，阿爸阿媽又返工，係嘛？我又冇人理，跟住之後睇下你好彩，群咗班好嘅，咪唔好啫嘛。我讀得書嘅咁咪讀得書咯，我讀唔到書嗰啲咪群班唔好嘅咯。群班唔好嘅時候，嗰班咪 friend 咯。大家都知道到10零歲就開始反叛㗎啦，有朋友冇父母㗎嘛，咁啊好自然佢走下咪走咗嗰條路咯。最基本嘅就係我當時喺細個冇人愛啊嘛，係咪？喺細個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唔承認細個嘅時候，的而且確父母喺行動上係好愛我哋，呢個事實嚟㗎嘛。我點解我阿爸要做12個鐘一？佢就為咗你哋屋企咯。但係問題喺我當時10零歲嘅時候，我嘅感覺就係阿爸，你從嚟翻嚟淨係瞓覺同打我㗎啫嘛，係咪？我唔覺得你有咁偉大嘅喎，即係當時嘅我啊。你明白嗰個事實嗎？你要明白個事實啊！喺裏面其實每一個人都需要我哋幫。今天好多喺教會裏面，如果你覺得弟兄姊妹有啲性格行為嘅偏差，請你幫佢，請你幫佢。另外嘅時間，凡事相信將信心放喺神嘅身上，而唔係人嘅身上。請你搞清楚，基督徒最大嘅寶就係我哋將信心擺喺神嗰度。我成日同弟兄姊妹講，有好多人其實你係改變唔到佢嘅，你唔使諗，你唔使旨意改變到佢，係只有上帝先可以改變佢。我哋今日一切嘅盼望都喺上帝嗰度，擺喺上帝嗰度。凡事盼望，凡事都抱住積極嘅盼望，相信係可以變好嘅。嗱，弟兄姊妹，我想話你聽，有時你見阿鄧生企上嚟，我成日都會咁精神嘅原因，我想話俾你聽係因為無論遇到乜嘢都好啦，我都相信你係好嘅。嗱，我話俾你聽，今日朝早好搞笑啊！我今日早咗，咁嚟到呢邊之後咧，我以前咧去嗰個元朗廣場咧，我諗住好多早餐食噶嘛，係咪？咁啊諗住行啦，行咗圈之後，冇喎，咁即係咪應該好失望啊？咁我又唔係，我就覺得上帝喺度冇俾我食，唔緊要，咪去翻後邊咯。跟住我總係會覺得揾到啲好嘢㗎咁。咁之後咧我就去啦，咪平時見到間餐廳入去咯。入到去裏面之後咧，跟住我哋打開 menu，哇正！咁點解咧？因為原來我好耐未食過牛肉麵啦。我連咁少嘅事，我會咁諗㗎。你話我傻都咁諗，我都會覺得上帝你有你安排嘅。我唔係因為揾唔到位嘅話，我唔會揾到碗牛肉麵嘅。如果唔係揾到呢個位嘅話，我唔會可以咁安靜咁可以預備今朝嘅講道。弟兄姊妹，每一樣嘢喺上帝嘅裏面，對上帝有信心。凡事忍耐，凡事存盼望嘅等待，直到永遠。所以愛是永不止息。弟兄姊妹，愛是永不止息。佢嘅原文係愛係永遠都唔跌倒嘅，愛係永遠都唔會失敗嘅。嗱，你記住，我好希望弟兄姊妹今日前面講嗰啲，你唔記得唔緊要，記到呢句説話。愛係永遠都唔會失敗嘅。我尋日發生一件事好感恩嘅，點解咧？我尋日去咗講道，但係呢個場合對我嚟講係好特別嘅，就係點解咧？就係我個仔佢喺學校嘅團契，佢哋嘅退休營揾佢哋嘅呢個青少年崇拜揾咗我走去做講員，亦最搞笑就係我個仔邀請我。嗱，呢件事對我嚟講，我覺得好奇妙嘅。點解咧？做傳道人啲仔女最罩忌咧，就係阿爸上台講佢。呢個係某程度上有時傳道人啲通則嚟嘅，你明我意思嘛？所以有啲做仔女都好怕嘅。但係嗰次我嗰晚突然間收到佢電話嘅時候咧，因為我係今次嘅籌委啊嘛。爹哋，我哋想咧你幾時得唔得閒啊？即係我知道打電話俾我都唔方好嘢嚟嘅，因為永遠咧佢揾親我咧都係 WhatsApp 噶嘛。突然間打俾我咁有禮貌唔會嘅咁啊，咁啊跟住揾我啦係咪？咁跟住無事不登三寶殿，我話咩事啊？咁跟住佢話我哋咧嗰個乜，我想揾你做我哋想揾你做講員。跟住我話你哋，咁跟住我話邊個提出㗎？我咯咁。咁跟住我話咁夠膽揾我去？你唔怕我爆你啲嘢出嚟？你唔會嘅咁跟住咧嗱，我最開心啦！佢有一句説話幾氹到我嘅，點解咧？你講到好聽啊嘛咁，跟住我同佢講咧，我話咧，爹哋講到都會好聽，係咧，堂喺度陪靈點會唔好聽啊咁？咁跟住之後我咪去咯。但係其實我想話俾你聽喺裡面嘅時候啦，點解我話愛係永遠都唔會失敗咧？我就會回憶翻我從細個教個小朋友，我就好明白原來喺神嘅裡面用上帝佢自己嘅愛去教佢一路成長咧。
原來真係可以好健康嘅，弟兄姊妹。原來佢喺神嘅裏面，佢好知道原來我啲原則，我喺聖經裏面嘅原則，我從來喺台上面都唔會講佢啲衰嘢嘅。我從來喺台上邊咧，我都唔會去講佢啲私隱嘅。我講嘢都唔會針對佢，所以佢好放心，佢好放心讓我能夠可以當中同佢哋分享。嗱，呢個係好好。一個小朋友，一個仔作為一個仔，18歲啦，對你嗰種信任，佢能夠可以相信你，佢能夠可以知道原來係 OK 㗎。嗱，呢一個其實係好重要。我好相信今日呢啲好多時喺個家庭裏面，好多做家長你未必可以賺得到嘅嘢嚟。但係我就要話俾你聽，因為從細到大，我用愛去同佢相處。我嘅愛意思係乜嘢？弟兄姊妹，你記住啊！我啲唔係以前嗰啲嗱，我日日賺錢啊，養你啊，我老辛苦，你俾心機讀書啊，咁我唔係嗰啲嚟㗎。我成日都同佢講一樣嘢，就係咩咧？讀書最緊要咩啊？開心。你將來想點樣行，爹哋支持你。所以我上次已經同大家講咗啦，我真係好細個已經話喺台灣㗎，係嘛？佢好細個就已經知道。我記得我嗰時唔知中1年中2已經同佢講，其實你唔好因為我返教會。你可以唔返嘅，個信仰係你嘅，個信仰係你嘅。所以嗰時候同我講，我點會唔返啊？所以每個星期日朝頭早咧，我唔會叫佢起身嘅。所以啲家長咧，請你啊，朝頭早嘅時間咧，你唔好起身啦咁，你永遠都同佢拉扯嘅。你將來揾一次機會係佢可以吃虧嘅，俾佢吃虧啊！譬如旅行嗰啲，等佢唔好起身去唔到啊。即係有得玩嗰啲又冇得玩啊。係啊，我認真㗎。我試過㗎啦，我仔幾次呢啲好大件事譬如咧去海洋公園，你以前好細個咧去海洋公園啦，要好早㗎嘛，我唔叫㗎，係啊，過咗之後跟住爹哋幾多點啊？跟住我9點咯，仲去唔去啊？唔去㗎啦，尋晚講咗7點半起身㗎嘛，你明嗎？佢好細個學識咗一樣嘢，叫做自己負責返自己啲嘢咯。嗱，我想話俾大家聽，呢啲嘅嘢唔係鄧生做得好唔好，係上帝教我哋㗎。佢哋每一個人都需要去承擔翻佢今日自己嘅嘢，所以佢信仰係佢㗎。我淨係喺屋企裏面，我繼續用愛做我個榜樣去帶領佢。嗱，我唔可以講太長，因為今日許姑娘交代咗我要準時。OK。所以到後尾嘅時候，最尾嘅時候就係咩咧？下邊一段經文：先知講道之能終必歸於無有，方言之能終必停止，知識也終必歸於無有。我們現在所知道的有限，先知講也有限。等那完全嘅來到，這有限的必歸於無有。我作孩子嘅時候，話語像孩子，心思像孩子，意念像孩子。既成了人，就把孩子嘅事丟棄了。我們如今彷彿對着鏡子觀看，模糊不清。到那時就要面對面了。我如今所知道的有限，到那時候就全知道，如同主知道我一樣。如今常存的有信、有望、有愛，這3樣中，其中最大的就是愛。呢度嘅經文兩面有2樣嘢好重要。第一樣嘢，弟兄姊妹，今天你認為好有價值嘅嘢，到有一日嘅時候，嗰啲嘢係會歸於無有。基督徒嘅價值觀就喺呢度，係一個好寶貴嘅地方嚟，會禁止你去追求今日好多你以前以為好有用嘅嘢。鄧生今次搬屋，因為我會將佢搬到一個好細嘅地方。我由結婚到而家開始成家20幾年，你知唔知我抌咗幾多嘢啊？我想講係嗰啲全部都雜物啦，雜物。即係你以前曾經買過喺屋企裏面咧，你覺得好有用嗰啲咧，你叫我抌咗幾多？大家一定話我大嘥鬼㗎。我抌咗30箱，我唔係講笑㗎。我係每一次執好咗一個紙箱，封好咗3箱，我就推落去倒咗去30箱。跟住其實嗰度我係好大反省㗎。其實我係咪需要咁多嘢㗎咧？弟兄姊妹，請你翻屋企睇一睇你屋企裏面有幾多嘢係2年都未喐過。而家我個原則就係咩咧？有件衫抌我就買1件。如果有件衫2年未喐過，我就送俾人或者抌咗佢。原來我哋人生裏面唔係需要咁多嘢㗎啫，弟兄姊妹。我哋今天所追求嘅終必歸於無有。
而更加重要嘅，頭先嗰度有一段嘅經文就係咩啊？佢話以前細個嘅時候，細個就像孩子係嘛，大個就唔係。其實喺度講緊嘅就係咩咧？細個嘅時候有好多嘢你覺得好有用嗰啲嘢咧，到你大個之後你先發覺原來係冇用㗎。你今天以為有用，但係你未見到未來嗰個有用啊！嗱，我用一個例子啊，好嘛？譬如我個仔啊，嗰陣時咧佢細個好中意走去踢波㗎。哇！我嗰陣時咧用咗哇真係唔平㗎，我用咗一筆即係一啲錢啦。買咗咧一對咧龍門手套咧係個剔㗎，好貴㗎，我記得係好貴嘅，俾佢做生日禮物。佢嗰陣時咧，我記得我送俾佢嗰陣咧，佢嘅表情咧係癲咗㗎。哎呀，多謝爹哋啊！哇，好開心啊！點啊咁，跟住佢就自此攞咗嗰對手套擺喺個櫃桶之後冇喐過咯。真㗎，佢唔捨得用啊嘛，太靚啦嘛。但係跟住之後到我今次搬嘢嘅時候，我見到對手套，我就問翻佢：喂，對手套啊，你仲記得？你送過俾我咩？跟住我問你仲要唔要？我唔要啊，你俾人咯。哇！你我心涼一涼啊！我就好明白呢段經文，你知唔知啊？呢一刻嘅裏面，你認為嗰啲好似好有用、好有價值、好有意思嘅嘢，原來喺神嘅裏面唔一定係咁噶。到有一日你個階段唔同咗，原來唔係咁噶。你以前死草爛草啲郵票，原來到一日你可以覺得係廢紙嚟嘅。你以前死買爛買嗰啲嘅股票，原來可以有一日成為一堆廢紙嚟噶。弟兄姊妹，原來所以佢最尾佢講信望愛係嘛？佢係留翻落嚟嘅，最後就係信望愛。但係就好奇怪，原本信望愛係好重要，我哋成日唱歌都信望愛。但係佢話三者之中最緊要係乜嘢啊？係愛。點解要咁講啊？嗱，你問呢個問題，點解佢咁講？因為當時嘅人就係追求信，追求望。信係咩啊？信心啊嘛。教會裏面有一個好有信心嘅，你明唔明嗰種光圈啊？好有盼望嘅嗰種光圈啊！但係佢話俾你聽，你睇下，連呢三樣咁有價值嘅嘢，當你擺喺愛嘅身邊嘅時候，都係失晒光彩。弟兄姊妹，其實保羅好想話俾弟兄姊妹聽，喺我哋教會裏面，喺我哋嘅人生當中，我哋根本要去追求嘅嘢，其實只係愛。上帝做咁多嘅嘢俾你，就係希望你生命裏面能夠得到愛，你知道嗎？如果你翻嚟教會，你冇辦法經歷愛，其實我想話你聽，你真係好可惜㗎。我亦都更加盼望，好嘛？今日咧，其實咧，受洗嘅日子咧，一定會有一啲家人未信耶穌嚟到當中支持你哋。我好希望咧，特別咧受洗弟兄姊妹咧，今日記得，你係神嘅使者，你最需要嘅係喺屋企裏面有一種愛嘅生命，表達出愛，人哋感受到嘅愛，人哋經歷到嘅愛，佢就會覺得你唔一樣，佢就會覺得你嘅生命唔一樣。今天喺教會裏面嘅弟兄姊妹，你今日最大嘅使命喺教會，喺你嘅屋企，喺你嘅生活嘅裏面，同樣都係請你將你嘅愛同其他人去分享，好嗎？求神幫助我哋，我哋想最結尾嘅時候咧，同大家唱一首嘅詩歌。我想同大家一齊唱咧，活出愛，好嗎？